Hello，今日咧其實係想 show 一下，最主要係想 show 呢一款嘅。呢一款咧其實就係因為客戶定製啦，因為佢要放喺冷鏈嗰度，所以咧佢係唔可以喺低溫嘅時候會出現爆裂嘅情況，所以佢會韌性會特別好。咁咧基本上咧，你會感覺佢係差唔多同呢差唔多噶啦。你搣佢，咁咧佢又唔會變形嘅喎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個已經係我哋廣東話叫撚啊！我已經撚咗好幾日嘅啦，佢都係被冷嘅。係咪俾啲呢仲要好玩咧 ？OK， 咁而家 show 一款咧就係呢個我板嚟啦，呢個我哋個板嚟嘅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呢個相對嚟講都做過幾次測試啊，但係佢都係好硬嘅。呢個相對嚟講咧就會硬身啲啲。咁咧一般我哋講嘅即係做快餐盒啊，或者係 to go box 啦，呢啲咁樣嘅入邊咧，韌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啦。咁一般韌性嘅話咧，就係適合於譬如做冷鏈啦，你有長時間嘅低溫嘅運輸啦。第二個嘅話咧，就係如果喺低溫儲存嘅時間係相對較長嘅情況之下，你肯定唔希望佢會出現爆裂咁嘅情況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推薦做呢一款。咁呢一款咧，目前嚟講咧，就係咩顏色都可以去做，但我哋會更加建議係做黑色或者係透明色啦。咁第二個嘅話咧，就係呢一種類型咧，就係屬於普通使用嘅。咁普通使用嘅過程中嘅話咧，咁涉及嘅嘢我哋可以下一 part 再講。咁而家劇透一下咧，就係話，譬如快餐盒啦，佢嗰個槽邊啦嘅設計啦，會影響到淋唔流水啦、脹唔脹氣啦、個盒高定低啦，或者係佢攣上去嘅質感啦，同埋佢係抗壓嘅能力呢啲嘅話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唔同嘅。咁咧，因為今日我哋主推就係呢一款，所以如果你有商超嘅客戶，佢係部分嘅產品佢放喺低溫環境啦，或者係喺運輸嘅過程中，佢嗰個時間係相對較長嘅。如果你有呢啲咁樣嘅朋友，或者係資源，可以推薦俾我嗎？當然啦，呢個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好練，你可以相對嚟講真係可以比呢更好玩。我遲啲掛喺我個包嗰度時候，再送大家 show 一 show 呢樣嘢啦。拜拜。